究竟時下一眾尋覓愛情嘅男女係點睇身邊嘅異性呢？齊齊聽下佢哋有咩睇法。唔識就人咯，唔識遷就。比較難同人哋去到即係同異性啊，或者同其他人去到分享自己嗰個思想咁樣咯。即係啲男人通常都會覺得，我係男人，你哋女人應該要就我，即係好似好古老思想咁樣咯。欣賞男仔型咯，有時例如成日都好似會講埋一啲善意嘅謊言，但係佢哋唔知究竟其實咁樣好傷害到人咯。冇乜嘅喎，男士啲優勢，好似女仔優勢多啲喎而家。例如咧，溝通會好啲咯。即係我覺得有時佢哋都幾 gentleman。都係覺得啲男仔好似靠唔住啊，即係好怕事咁樣，好似女仔出頭仲勁過男仔出頭咁咯。點啊？各位笑騎騎、放毒蛇有冇？我覺得佢其中一句都好啱，男人好喜歡講一啲善意嘅謊言。係。咁但係真係唔理解到而家都唔理解，其實女士會覺得好受傷害。係啊，我哋心啱我哋會覺得受傷害，但係佢哋會覺得點會受傷害啊？我為你好喎，我為你 ，you know I want to make you happy。咁即係當你知道會受傷害啫，咁唔知道又唔知道被騙啦嚇。咁其實如果知道被騙，又唔止女人受傷害嘅。調翻轉頭，你話男人如果係知道俾女人騙，又嗰個傷害就大男人主義更加大。女人好少講埋呢啲 commitment 嘅嘢㗎嘛，又話我以後又咁啊，我而家買呢間屋，第時都係同你結婚用啊，即係唔會講埋呢啲咁嘅嘢㗎嘛。男人唔逼女人講嘛，女人逼男人講。係嘛？我覺得係咁喎，即係因為我哋不斷灌輸咗男人就係覺得，我要講呢啲嘢，佢先至會留喺度受嘅，佢先會開心嘅。即係女人中意聽啊！即係如果唔係，都唔會咁多女人問你愛唔愛我啊？你愛我啲咩啊？咁即係佢一定係答嗰幾個 model answer，但係你都要聽。係啊，成日由朝問到晚係咪？愛好啲咩啊？喂，日日問一次，咪愛你嗰啲咯，仲有啲咩愛啊？係咪？咁但係入邊我哋見到咧，好多其實幾位年輕女士咧，都即係同你哋意見一樣啊，都係話哇好多嘢都要女人出頭嘅嚇，要女人嚟做決定嘅。真係又係一個唔男人大丈夫嘅表現咯，係怕事啊！頭先呢個節目都同我講，佢哋話去訪問呢啲人嘅時候咧，好多時都係個男仔話：哎呀唔講啦，你去講啦，推個女仔去。咁咪好咯，其實好事嚟噶嘛，女人出頭啊嘛。咁係喎，我哋上 YouTube 咧，我哋見到嘅好多片都係㗎。我唔知啲人啊，可能啱啱特別覺得係女人鬧交代男人出頭，所以影低放上去啦。好多呢啲片嘅，反而相對少嘅咧就係鬧交男人出頭保護女人。可能反而係因為呢個，我哋可以咁樣解釋嘅，因為呢啲事情反而因為多。男人幫女人出頭多，所以冇咩好認咯，冇咩好放啦。反而係女人幫男人出頭咧，大家仍然覺得係新奇嘅，就拍低就放上去啦。大家有冇上 YouTube 睇下？幾得意㗎！其中一段熱爆嘅片啊，好似講美心少女啊嘛，你睇下佢哋冇啊？係咩三寶飯啊嘛？即係影低個武器嚟㗎嘛，即係俾人蝦。然後咧，佢就揾個手機影低對方，跟住佢俾人鬧，係啦。總之嗰個三寶飯，個廚師唔知放少咗個寶啦，佢又話要乜加叉燒咁，個廚師又話唔加得。跟住咧就係咁鬧嗰個廚師，然後又叫個朋友影，係啊，但唔係幫個男仔鬧，佢自己鬧嘅。咁係咁鬧個廚師，鬧到個男廚師無地自容啦。跟住就又拍咗 YouTube 擺咗上網，咁啊。諗住啲人會即係幫自己啦，即係個女仔諗住，但係點知其實全部一面倒咧，就話哎呀你又乜 X 港女咁樣，即係嗰啲又喺度鬧翻佢。幾好啊！女人當自強啊！好啦，咁其實講翻男人咧，除咗香港男人，你話到底好唔好咧？要同外面嘅男人比較過，我哋先落到定論㗎。一陣翻嚟，我哋聽下各位呢方面嘅經驗同埋意見。